Hello， 大家好，我是尤伟晶。呢条原本是我第一条讲相机的片，不过你都看到啦，台上面咁多部机，我拣哪部做第一部好呢？咁不如就拣我上次在那条片嗰度养过唔够三秒嗰部 Contest V 先啦。在讲这部机之前，要讲一讲它的由来和历史。蔡司公司自1932年开始生产 Contest One 35mm 旁轴相机，同时都推出了大量的镜头以供更换，由 28mm 到 500mm 都有。1936年生产了 Contest Two 和 Contest Three， 这两部是世界上第一部 Viewfinder 有测距功能的 35mm 旁轴机。Contest 3功能上面和 Contest 2一样，不同的地方就是 Contest 3在机顶上面增加了用硒电池运作的测光装置，是全世界第一部机身附有测光标的相机，在当时来说其实是相当先进的设计来的。那好了，你就问我究竟这部相机有什么那么把炮啊，有很多第一这样。那我想说这部机至少有三个第一的。第一，它是全世界第一部有联动对焦的相机。第二，它是全世界第一部机身有测光功能的相机。第三，这一部是全世界第一部在战前价格排行第一的相机。可能去到这里大家会问我究竟什么叫联动对焦。那我要讲一点相机的历史给大家听，就是在这一部相机，即是1936年这一部 Contest 2和 Contest 3生产之前，其实大部分的相机都是要靠估焦的，他们不知道他们影相的时候个镜头的焦距是多少，直至到有这一部机出现，是由这两个视窗合埋了有一个黄斑点对焦，他们才可以在自己 Viewfinder 入面看到究竟他的镜头对焦了没有，拿来 make sure 自己的那个镜头那张相入面是可以成功对焦的。咁呢一個技術咧，佢嘅競爭對手 Leica 要去到20年之後，佢嘅 M3 先至可以成功用到呢一個功能。當年嘅 Contest 2同埋 Contest 3主要供給德國海軍嘅潛艇同埋艦隊使用。由1936年至到1948年呢12年期間咧，蔡司公司一共生產咗38000部嘅 Contest 3。咁我手上呢一部咧就係1938年生產嘅。咁可能会有人问我，点解会知道佢系边一边生产嘅呢？咁我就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个网站。呢、这、一个网站咧就列出咗 Leica 同埋 Contest 嘅相机最好嘅生产年份。如果大家都入手咗一部古董翻屋企，可以试下按住机上面嘅 serial number 喺呢一个网站揾翻佢嘅出生年份。咁顺带一提啦，二战之后德国战败，原本总部位于 Jena 嘅蔡司公司，因为即将落入苏联手入边。盟军于是带走了126个技术人员和管理层，在西德成立了 Carl Zeiss AG， 剩下在东德的厂房就有 94% 被苏军拆了，并且将仪器和设备运回苏联，成立了 Keith 这个品牌的相机厂。于是大家就可以看到苏联在之后的几十年生产了不少相机的仿制品，例如在1957年他生产了 Keith 4，咁佢个 model 就完全系跟住 Contest 3去做嘅，咁呢个就系外话啦。Contest 3嘅放门速度可以去到1250分之1，同期嘅 Leica 3A 嘅放门速度就有1000分之1，性能上系当时嚟讲相当顶级嘅相机。喺右边嘅放门掣旁边剔起转环就可以调整放门速度，配备 Sony 50mm f/2 嘅镜头。由于这部相机生产的时候仍然是用很早期的镜头镀膜技术，镜头上面的 coating 会有部分脱落下来，所以理论上这一支镜在黑白相的表现就会好过彩色的了。伸缩镜头设计收藏起上来是非常方便的，只不过使用上就有些小困难了，因为它的取景器就在相机的右上角，咁右上角大部分人系用右手揸相机嘅，咁揸嘅时候就会好容易遮住取景器，咁嗰个黄斑点咧喺 Viewfinder 就会睇唔到噶啦。
正確的揸法呢，應該是手指和手掌盡量避免按住取景器，然後你的食指和中指分別呢就按住快門和用來做對焦的那個齒輪。不過呢，我在這裡跟大家說這麼多東西呢其實都沒有用的。我現在就跟大家出去拍照，告訴你們這部戰切機王究竟有多厲害。於是呢，我就拿著這一部 Contest 3呢落咗去深水埗和太子一帶市集。大家都見到地下都濕曬，都知道落完雨嚟嘅咧。嗰一日就忽晴忽雨咁樣，天氣唔係太好，不過都叫做影到相嘅。點解我要攞呢一部機去影深水埗太子呢？個原因就係我認為呢一類嘅旁軸機咧係非常之適合用嚟影街拍嘅。咁大家都知道深水埗太子呢一啲地區咧，人多車又多，鋪頭又多，又多一啲嘅舊樓咁樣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好適合用旁軸機嚟影一啲嘅黑白嘅街拍，咁突顯出佢哋呢一啲區域入面嘅層次感。咁旁軸機有一個我會形容係特色啦，因為當年嚟講算係相當先進嘅技術嚟嘅。咁就係因為佢係用黃斑點連動對焦，咁所以佢嗰個對焦嘅速度會比較慢，要不斷用嗰個環嚟扭嘅，扭到佢啱嗰個焦距，你先至可以影到。咁連上對焦慢嘅時候咧，有時你想影嗰一下咧，哦張相就蒙咗噶啦。咁不過我覺得呢一個又無傷大雅嘅，咁呢一個反而會變成咗黑白相，又或者一啲舊相嘅一啲特色嚟嘅。深水埗、太子、大角咀呢啲區域咧嘅好處就係，其實我真係覺得係幾多嘢影嘅，佢好呈現出一個好典型舊區嘅面貌。尤其是咧，我自己就有個癖好，就係我中意影後巷嘅。唔係因為後巷入面有人啊，係因為後巷入面有一啲唔同嘅塗鴉啦，有唔同嘅雜物啦。咁我之前都曾經去過觀塘嗰啲地區影過一啲後巷嘅相，係特登追住後巷嚟影嘅，因為唔同區嘅後巷有唔同嘅面貌。咁除咗後巷之外咧，其實太子嗰邊嘅施工務街咧，有一堆公務員合作社，呢啲係歷史建築嚟嘅，我覺得係相當之有佢嘅特色。咁所以我如果真係要揀市基嘅地區嘅話咧，都係會揀翻深水埗太子呢啲地方去試噶。爭啲唔記得提大家，用呢一部 Contest 3咧係有小秘訣嘅。你過片嘅時候咧，你可以連相機一嘢扭過去，咁就已經係一張噶啦。你就唔需要好似我頭先喺條街嗰個後巷示範咁樣，係咁喺度扭扭扭扭扭咁樣，好嘥時間嘅。另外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嘅鏡頭固然喺正中間啦，這個都唔使我講啦。但係佢 viewfinder 係喺左上方嘅，即係話其實佢嗰個 viewfinder 入邊見到嘅景，同你喺鏡頭影到嘅景咧，係有少少差距嘅，可能會偏左少少一啲嘢。咁所以當你話，譬如話你要影一個阿伯嘅時候，你要調整翻個阿伯喺 viewfinder 入邊嗰個位置，咁出到嚟張相先至可以令到阿伯變翻正中間嘅。縱觀翻佢喺黑白相同埋彩色相嘅表現咧，我認為佢嘅黑白相係的確好過彩色相嘅。咁令到我有驚喜嘅地方係佢喺室內同埋光線比較暗嘅地方影出嚟嘅相咧，個效果出到嚟都唔錯嘅喎。如果你講緊話收藏價值嘅話，我認為呢一部1936年生產嘅相機嘅收藏價值相當高嘅。如果講五分嘅話，我會起碼都有四分㗎啦。咁我相信大家咧都對於呢一部 Contest 3有一定嘅認知㗎啦。好啦，呢部講完啦，我哋下一部再見，拜拜。